西掹嚟㗎呢個係，全亞洲基本上第一個去嘗試做呢件事。係即係點啊？一首歌2分鐘，你俾2秒我係咪碎片化？我哋講得咁好聽嘅，你好難令到佢係直情剝削啦，係嘛？呢個我唔敢講啦。佢一攞，起碼攞嚟7成，有陣時攞9成。大家咧見到呢個冷知識咧，你就將佢喺個留言區嗰度留低。好似 Tyson 咁，佢即係完全係你真係好中意 Tyson 啊！你係中意佢風機把聲？唔係，我中意佢個歌手。嚟到第2集嘅 Talking to the Moon， 我將會同大家介紹 Monk Mafia， 一個以和尚為主題嘅音樂 NFT。佢哋呢個 collection 喺上年嘅1月23號以1.38 SOL 嘅 mint price 推出。推出之後都吸引咗唔少嘅藝人入手，包括 JW、方力申、陳靜、黃敏奕同鄺潔瑩等等。其實外國都已經有唔少嘅音樂人將佢嘅作品數碼化，加入咗音樂 NFT 呢個行列。最出名嘅有 Grimes、Steve Aoki、Kings of Leon、Snoop Dogg 等等。而我哋今日嘅嘉賓 Monk Mafia 亦都擁有屬於自己嘅 Web3 音樂大聯盟 Independent， 為呢一種 NFT project 喺亞洲創先河。咁究竟音樂 NFT 又係咩玩法呢？就等我親自問下佢哋，同大家 Talking to the Moon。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 Talking to the Moon。咁啊，平時大家見到 NFT 呢3個字嘅時候咧，就會諗起可能啲卡通公仔啊，貴少少，而家可能諗地啊。但係有幾多人咧就會諗到係做音樂嘅 NFT 咧？所以今日咧，我哋請嚟嘅呢2位嘉賓咧，就係嚟到介紹佢哋嘅音樂 NFT。有請 Melvin 同埋 Savannah。Hello。Hello。係咁啊，你哋亦都帶咗位朋友嚟喎，係嘛？你 Monk Mafia 應該有隻 Monk 噶嘛？係啊。係啊，咁啊 Monk 喺邊啊？隻 Monk。喂，喺度喎，藍色嘅隻眼，鬼佬掹。係咯，我哋呢個係呢個 Western version 嘅西掹嚟㗎，呢個係 Western 掹。OK， 好，歡迎你嚇，我哋先飲杯先，咁啊，歡迎你嚟到啦嚇。Cheers。飲唔飲啊？哦，明嘅，好。咁點解要飲杯咧？即係除咗我哋呢度中意飲之外咧，就係知道咧 Monk Mafia 音樂 NFT 嚟講咧，你哋都有個 specialty， 就係咧，即係你當年咧就係從呢一個 EDM 啦、喺夜場啦，喺嗰度開始你哋嘅 partnership。Melvin，what is Monk Mafia？Monk Mafia 咧，咁我哋係一個NFT project 啦。係。咁我哋其實當其時我哋係1月尾嘅時候minting 嘅。咁我哋本身咧係一個 PFP 嘅 project 啦，叫做即係 profile picture 頭像啦嚇。冇錯，一個頭像項目嚟嘅。我哋出咗5555隻啦，我哋大約全部都賣晒啦。咁其實之後咧，我哋籌集到嘅資金咧就係 for 我哋行我哋嘅一個 roadmap， 即係路線圖啦。其實就係做音樂嘅 NFT 嘅。咁其實我哋而家做緊嘅嘢咧，全亞洲基本上第一個去嘗試做呢件事。係。譬如我哋個 roadmap 第一步行嘅就係話，我哋而家 create 咗一個 decentralize 啦，即係去中心化嘅一個音樂平台。係。咁就係俾一啲獨立嘅歌手咧，係可以將佢哋自己嘅 creation， 佢哋嘅 music 咧，去喺我哋嘅 platform 度賣嘅。譬如話啦，因為我哋見到就係話，而家有好多嘅獨立歌手啦，個 example 就係好似 Tyson Yoshi 咁，佢係一個 independent artist， 係即係冇簽唱片公司嘅。係啦。咁但係亦都好多人去睇佢，去聽佢嘢。咁佢哋都要有辦法，即係要行佢哋自己嘅音樂路上面，佢哋都可能需要資金啊，需要融資咁樣嘅。係。咁佢哋就可以將佢哋嘅歌曲去擺喺我哋嘅 platform， 我哋幫佢轉成 NFT 之後拆開嚟賣咯。OK， 嗱呢個我又想問下 Savannah 啦嚇。OK， 嗱你講過呢個 concept 咧，拆開嚟賣，如果術語咧叫 fractional ownership，right， 即係碎片化啦。即係點啊？一首歌2分鐘，你俾2秒我係咪碎片化？乜嘢係碎片化嘅音樂咧？其實碎片化音樂咧，即係其實你同 NFT 佢有音樂喺背後啦。咁其實佢一首歌可能拆咗，可能當 for example 可能100份。咁100份裡面咧，其實咧可能佢存在嘅乜嘢咧，就係一個 royalties 啊。royalties 就係版稅係啦。咁其實你record label 咧，你好難去令到個 artist 係擁有巨大化嘅一個 profit 啦，可以咁講。係。咁所以其實咧，如果佢我哋講得咁好聽嘅，你好難令到佢係直情剝削啦，係嘛？呢個我唔敢講啦。因為其實你講嘅呢個 model 就係 OK， 我有間唱片公司，咁佢話佢要 train 你啦，佢 own 晒你嘅 masters 啦，即係你嘅母帶啦嚇，你翻嚟嘅版稅或者你所有嘅銷售咧，佢一攞起碼攞嚟7成，有陣時攞9成。
咁一個 indie 嘅 artist 將佢擺咗落去，我擁有晒呢個餅，我就話我拆100份出嚟，咁100份，咁嗰啲人買咗個100%，咁佢又點咧？咁其實佢哋買咗100%啦，咁佢哋咧通常咧就會佢就 keep 住個 NFT 喺度啦。係。咁所以咧每一次咧我哋就會盡我哋所能啦，就幫個 artist 去 promote 啦。係。咁其實佢本身個 independent artist 咧，即係譬如可能 Tyson 咁樣啦，其實佢自己有自己個 fan base 喺度。係。咁所以其實無論係出 show 啦，或者可能你首歌係 MV 啊，或者點樣，總之佢收到版稅嘅地方啦，收到版稅嘅地方，無論係播定係表演定係賣俾人做廣告，總之你係股東啦。係啦，係。係啦， very good，嗰首歌嘅股東。呢個非常之好啊，係咪先？飲杯。去中心化。我都想提一提啊嚇。大家今日睇緊呢一集咧嘅朋友咧，我哋喺個訪問嘅中間咧，我哋就會彈一個關於 Mug Mafia 嘅冷知識 ，OK？ 咁大家咧見到呢個冷知識咧，你就將佢喺個留言區嗰度留低。咁咧答啱嘅朋友咧，我哋就會抽一位咧，就可以得到 Mug Mafia 嘅 PFP 嘅 NFT 啦。係。然後同埋一個咧入場啊，去到你哋嘅event，因為你哋係經常會搞一啲好正嘅 party 嘅，係咪？冇錯。西岸嘻哈教父 Snoop Dogg 收購咗佢第一間簽約嘅唱片公司傳奇嘻哈 label Death Row Records， 佢想打破行規，建立第一間區塊鏈唱片公司，成為元宇宙第一音樂聖地。Snoop Dogg 同區塊鏈遊戲公司 Gala Games 合作發行專輯 BODR Back on Death Row。有趣嘅係，佢賣嘅唔單止係歌曲，而係歌曲嘅分軌，譬如 Snoop Dogg 嘅純人聲，或者佢配樂嘅純音樂版等等，等歌迷可以合法擁有原曲素材使用權之下，自行創作，實行佢哋心目中嘅去中心化。喂，其實我哋講到咁上下咧，我有個朋友嚇，咁佢就到依家都唔明我哋講咩嘅，所以佢就有啲問題想問我哋。阿 Shitokun， 你喺邊啊？遇到啲人連8蚊都唔肯俾錢出嚟買首歌，點解啲人會花錢買呢個 NFT 啊？點講8蚊喎，8蚊買到咯喎，我擁有喎。你8蚊買一首歌翻嚟，你淨係可以攞嚟聽啦，係咪？但係你買一隻 music 嘅 NFT 嘅時候，你係可以攞得翻呢首歌 generate 到嘅收成，即係個 revenue 啦。你係股東。冇錯，你就係呢首歌嘅股東，你當佢係一個投資產品咁。如果呢首歌一紅起嘅話，你係會有利潤收翻嚟咯，係一個 investment 咯。係一個投資，唔係一個購買咗一個享受。係。OK，好啊，我答得好啊。Shitokun， 你可以走先啦。Bye。你啱啱講開，你主要就係同啲 independent artist 啦，冇錯，仲要係主要係一啲電音嘅 artist 啦。係。點解唔揾啲大公司一齊合作咧？即係譬如 let's say 一個 Universal、Sony、Warner。其實有幾個原因啦。咁首先就係因為我哋自己有一個好 strong 嘅理念啦。我哋係真係想即係希望呢個 project 成功之餘，我哋真係想 empower 到呢一班嘅 independent artist 嘅。點解我哋要咁 focus 可能呢個 niche of independent artist 咧？係因為我哋覺得其實有好多好有潛質嘅 independent artist，其實佢哋唱功啊或者 whatever， 即係佢哋嘅唱功啊，佢哋嘅 passion 啊係唔會比嗰啲 record label 嗰啲少嘅。但係我哋可以做嘅就係幫佢哋完成佢哋嘅音樂夢之餘，仲可以 prevent 佢哋 from exploitation 咯。即係呢個係我哋成個 team 嘅其中一個 vision。保護佢哋嘅權益啦。冇錯。一般嘅大唱片公司佢有個架構噶嘛。佢去收集版稅同埋佢去點樣去擁有個 artist 嘅所有資產，佢個架構噶嘛。咁 independent artist 係冇呢樣嘢噶嘛。咁啊變咗你先可以所謂去中心化啦，你俾翻啲權佢啦嚇。NFT， 因為我自己都好支持 NFT， 尤其是係你話 music 嘅 NFT， 因為我自己都做音樂。我覺得 music 嘅 NFT 做到一樣嘢咧，我覺得好快啊嚇！未來咧就係佢會令到我哋嘅音樂類別百花齊放啲。因為大唱片公司咧，佢一定有中心化嘅嗱，我嘅 artist 係行呢一個風格嘅，我就係要市場嘅呢一板塊嘅，咁因為佢要養咁多人咧，佢一定要係做最多人聽嘅嘢。咁如果係咁咧，就變咗個個做嗰啲嘢咧，基本上都係好大路。咁但係如果你 NFT 呢個好重要嘅 concept 就係
你淨係要感動到1000個忠實嘅 fans 咧，1000個人係第一班前鋒明咗你個 project， 你就可以突然之間有個新嘅聲音出咗嚟啦。完全係，我都覺得係，因為其實如果你話其實 general 啊喺香港音樂呢一條路，因為我都好中意唱歌啦，不過 by the way 即係我都好尊重香港嘅歌手嘅，咁但係其實你好少可好似 Tyson 咁，佢即係完全係你真係好中意 Tyson 啊！你係中意佢風機把聲？唔係，我中意佢個歌手。佢歌手開始講唔到嘢，我中意佢唱歌嗰隻揸起佢隻手。係，即係我覺得係，即係好少人會做翻。啊，其實而家都有嘅，即係好似而家會有翻少少可能用廣東話去 rap 啊呢啲咁樣嘅歌會出翻嚟嘅。咁但係其實你喺香港其實得好少眾嘅人會去聽嗰啲歌，係亦都好難去發揮咯。以前可能就嗰啲 LMF 嗰啲嗰啲啦。咁細個咩？唔係你啱啱都有講啊嘛，係啊。LMF 我就係我嘅我個青春咯。咁你直情冇你好似古董咁我哋聽咗。唔係我爹哋媽咪，我爹哋媽咪都有聽過咁樣。你爹哋媽咪聽 LMF？佢哋都有聽過。即係我係你爹哋媽咪個 age 啊？唔係，因為冇咁誇。What？ OK。飲咗先，飲。Legacy hip hop 啊，呢個係咁大鑊。以 Royal 呢個 NFT 平台為例，音樂人可以出售佢哋嘅音樂作品版權碎片，令到支持者同埋音樂人可以共同分享作品嘅版權收入。音樂人 Blau 於2021年10月喺 Royal 平台上面發行咗單曲 Worst Case，mint 咗333個有限數字資產 LDA， 亦即是 Limited Digital Asset， 佔呢首單曲喺串流平台上面所有版權嘅50%。當時呢首歌總值估計超過600萬美金。你哋都知道好多好嘅公司、好嘅 initiative、好嘅 team 其實都喺香港嚟嘅。點解喺香港出發咧？個市場係咪香港最大 ？Probably not。其實幾個原因啦。咁首先就係因為我哋自己本身我哋本身條 team 都係香港啦。係。咁我哋自己可能有嘅 utilities， 即係一啲實際嘅utilities， 我哋嘅 NFT 都係同一啲 local 支持翻香港本地嘅一啲 business 啦。即係譬如你話 hold 住你嗰隻掹嚇，咁我你就話有嘢益你啦，有 event。係喺香港嘅，係我哋啲 event 大部分都喺蘭桂坊嘅，咁即係尤其是因為我哋 music NFT 啦，咁好多可能對 music NFT 可以喺文化中心嘅 music， 點解一定要咁因為我哋嗰啲 music 暫時係 EDM 為主，係唔緊要，遲啲我哋會有 exhibition 嘅，係我哋遲啲喺會展都會有個 exhibition 嘅。Very good。唔係話邊樣好啲，邊樣冇咁好。我哋覺得蘭桂坊呢樣嘢其實即係都係我哋其中嘅一個 utility 啦，因為我哋啲 DJ 啊好多可能都會去蘭桂坊打碟啊或者咁樣，咁都係 link 翻我哋 music NFT 呢樣嘢啦。咁第二個 reason 就係因為咁我哋始終都係希望我哋可以發掘遲啲發掘到嘅一啲 independent artist 都係嚟自香港咯，一啲 homegrown 嘅 talents， 佢哋可以完成到佢哋嘅 music dream 嘅話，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嘅 aim 咯。係將佢帶到去國際啦嚇，當係帶或者先唔使國際啊，國唔國際咧，元宇宙啦嚇。係啦，唔好話國際先，元宇宙先啦。係，好啊 ，very good。咁其實你哋呢個掹同埋我認識嗰隻掹，嗱我想講啊，我唔係話你個 animator 有問題，係有啲唔同係嘛？唔係有啲唔同啊，完全認唔到啊。咩事啊？你嗰隻係 pixel art 嚟嘅喎，呢個咩嚟嘅？呢個直情係你嚟嘅喎，呢個係你個仔，我個仔嚟嘅呢個係其實呢個係我哋 Generation 2嘅一隻 Monk 啦。咁我哋本身第一隻 Monk 出嚟嗰個效果係一個 pixel 嚟嘅，即係一個 pixelated 嘅 version。咁我哋而家想做嘅 Monk 就係一個3D 嘅 version 啦，同埋係話佢係一個再新式啲嘅一種 NFT， 就叫做 DNFT 嘅，係啦。咁我哋簡稱就叫 DNFT， 係咁佢長稱就叫做 Dynamic NFT 咁樣。即係點？其實 Dynamic NFT 咧就係呢個你可以當佢係一個 NFT 嘅進化版啦，就係話呢一隻 NFT 正常係唔識喐噶嘛，即係佢唔會有咩變動噶嘛。但係你將佢變成咗一個 DNFT 之後咧，我哋可能話你我哋有一個叫做 Listen to Earn 咁樣嘅 concept 嘅嘢啦，即係譬如話如果我哋啲 holder 啊或者出邊啲人喺度聽我哋 independent artist 嗰啲歌嘅話咧，佢哋自己隻 NFT 咧係會變樣嘅，即係佢哋聽得越多咧，佢哋嘅 NFT 咧就會越值錢，因為越多。即係呢隻係 Pokemon 嚟嘅。
係啦，係啊，係啦即係你 listen 咧，就等同於啲 Pokemon 就去格鬥，冇錯冇錯，打得多咧，咁佢變啦，越係啦嚟越大隻啦。你初嗰個得個頭嘅啫，而家全身啦，仲要變得越嚟越似你個樣啦。係啦係啦，嗯。 OK，你有咗 DNFT，佢又會進化啦。最終極嘅進化係 Monk Mafia 最終極係要做咩咧？其實最終極就係我哋想喺元宇宙啦，即係 Metaverse 入邊咧，可以搞到一個我哋 for 我哋 independent artist 嘅一個 concert 嚟。正。咁我哋其實就係話，其實我哋可以參考到啦，有好多外國好出名嘅 artist 啦，例如 Travis Scott 啊、Justin Bieber 啊、Ariana Grande 啊，佢哋全部都喺 Metaverse 入邊開個 concert 啦。咁我哋都見到其實個 streaming 個流量係好大，一個 concert 有成3000萬人睇。咁我哋每人10蚊美金嘅入場費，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好 profitable 嘅一樣嘢啦。咁但係暫時全亞洲係未有人做過嘅。咁我哋好希望就係喺未來嘅日子入邊，我哋可以幫我哋啲 independent artists 係真係 bring out to the world，independent artists actually means a lot。咁就係 through 一個 metaverse concert 咯。咁就係 in 可能 Sandbox 或者 Decentraland 入邊。咁我哋其實自己而家都已經 purchase 咗啲地啦。咁希望喺未來嘅1年入邊可以實行到咁樣咯。咁啊，祝你成功啦！係。咁啊，提翻大家啦嚇，即係如果啱啱開始嘅時候唔知道咧，我哋 throughout 我哋今日嘅 interview 咧，其實就 drop 咗一個冷知識 ，OK？ 如果你 fast forward skip 嘅時候睇唔到咧，翻去再睇嚇。如果你將呢一個冷知識擺咗喺我哋嘅 comment 嗰度咧，就有機會去得到 Monk Mafia 嘅一個 NFT 啦，同埋咧即係佢哋嗰啲聞名全亞洲嘅一啲party 咧嘅入場。咁啊 ，cheers！ 咁啊，恭喜你啦嚇，完成咗我哋呢個 gauntlet 啦嚇，飲咗我哋唔同年份嘅 whisky 啦。而家 ，thank you。 let's say 每人啦嚇，你同 Savannah 每人有30秒對住個 cam 任拍 shield whatever you want，你可以硬 sell 大家去支持你嘅 project， 或者你未來嘅方向都得。30秒。你講晒，你講晒佢 OK。係啊，真係好錫你啊！30秒俾埋你，60秒 ，let's go。咁好希望大家可以支持我哋 Monk Mafia 啦。咁我哋 Monk Mafia 嘅 project 咧，其實喺 Magic Eden 可以買到嘅。咁其實我哋自己亦都出咗我哋自己一首歌啦。咁其實喺 Spotify 啊、Amazon Music、Apple Music 全部都聽到啦。咁就叫做 Criminal。咁我哋其實呢首歌出咗1個月啦。咁而家有大約50幾萬嘅 stream 啦。咁啊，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咁係啦，如果你哋即係喺 Magic Eden 度買咗我哋嘅 NFT 嘅話咧，就記得去 stake 咗佢啦。咁就賺我哋嗰個 token 啦。之後我哋嚟緊會有好多嘅 parties in 蘭桂坊嘅，即係咩 Boomerang 啊、Central 啊、SpaceX 啊，全部都會有啦。咩遊船河 party 啊，船 P 都有。係啊，同埋啲 celebrity meet up 啊，我哋全部都嚟緊都會有嘅。咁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我哋 Monk Mafia 呢個 project。咁就make Hong Kong NFTs great together. Thank you。好嘢，好嘢，好似好傻咁啊！我啲要入翻正，都幾傻。All right， 多謝你哋兩位今日分享咁多 Monk Mafia 嘅嘢啦。Thank you。你嘅 DNFT，希望佢繼續進化嚇，令到更多我哋 Metaverse 嘅人可以欣賞到 music， 同埋可以擁有佢喜歡嘅 artist 嘅一部分。All right， 下次見。Bye。Thank you。嗱，大家記住啊，所有嘅內容都不構成投資嘅建議，我哋都只係喺度分享緊自己嘅睇法。元宇宙同 NFT 投資市場都有在潛在嘅風險，所以大家喺投資之前一定要做好自己嘅 research 同埋功課啊！又有好嘢益大家啦！我哋今集將會送出 Monk Mafia 嘅 NFT 15個，冇地域限制㗎。大家只需要點讚影片、訂閱頻道，喺留言區嗰度講出有獎問答遊戲嘅答案，同埋留低你嘅 IG 或 Facebook 就可以參加㗎啦。我哋之後會有工作人員同你核對資料，安排獎品。Just maybe, this is more than FOMO.